咦，錄緊咯喎，要講咩啊？拍片啊！電腦改咗啦。係嘅。今日咧就係2022年嘅3月4號啦。咁我哋不如喺呢條片度講下我哋未來嘅夢想啦，同埋目標。李欣，你講啦。咁咧，我就冇諗到咁遠嘅，我淨係想咧，而家少啲功課啦。哇！呢個真係真。望下，呢份 essay 我寫咗3個鐘啦。你睇下 history essay 啊，又炒啦我。唉。我哋一齊加油啦 ！DSE 又見，拜。喂，咁我又講，我希望未來有好多錢開課金。咁我希望我有好多錢買好多磚。喂呀，好肚餓，你一陣嗌咩啊？喂啦，食咩啊？食麵包好唔好啊？好啊，淡仔啦，好肚餓。茄湯10小啊！喂呀，吹佢！我吹咗數先啦！你吹咗數，你等我計埋啲題。哎呀，學咗呢個先啦。你講。唔知喎，可能聽日我出街就未出咗，不如算啦。你講嘅啦。卓越又得翻你啦，做數學家啦。哇！得一個咁認真諗㗎咋？咦？咁你咧？你諗好未啊？ OK，咁我哋就2025年啦，我哋等2025年睇完 DSE，我哋再睇。喂，喂，Morning babies，李欣，你竟然會睇書啊？Sharon 溫 CS，Bosco 話我哋 CS 100% attain 唔使溫㗎。求其攞啲嘢擺喺台邊啫。做咩啊，李欣？李欣，你冇嘢嘛？有咩事可以同我哋講喎。係咯，李欣，你媽媽尋晚鬧你啊？唔係啊，啲 cover 我錄咗成個禮拜，仲要一條出得街嘅片都冇，我而家真係唔知點算好啊！我唱歌又難聽啦，吉他又彈得唔夠人哋好 ，IG 嗰40幾個 follow 啊，仲全部都係 friend 嚟嘅添，我不如都係放棄算啦。喂，早唞。又瞓覺。Phew, sorry girls, a bit late. It's my fault. 是但啦，係。 Bosco 嚟啦。 Please wake Arena up. 起身啊！醒晒啊！唉， Girls, remember our class rules. No casual sleep in class. 最近呢 Tesla 出咗架新車喎，你哋知唔知啊？知道。好靚喎，誒畫我。 Okay, Sarah. Mr. Yang，我個名叫 Zara 啊。 Oh, sorry, Sarah. Oh, Sarah，你知唔知 Biardi 啊？咩變？知啊，幾好啊，就係咁啦。嗱，咁就好啦。我咧就向朋友借咗架 Biardi 嚟開，佢咧就停咗喺樓下喎。咁咧有得閒嘅話咧，就帶你哋落去領略下我哋早過嘅科技啦。咁話說咧，上星期咧我就帶咗個仔仔 Oscar 同 Miguel 北上啦。我哋就用跌跌就出叫咗架 Biardi 嘅海豹，佢真係好靚㗎。喂，小食 Okay, 食 girls, 小賣 enjoy your 有 recess and work 蘋 hard 果 for 汁 UT. 都準備 Thank 仲 you. 有個撈麵。走啦。唉，小心。做咩你哋？冇啊，今日屋企停電喎，冇 WiFi。喂，同你講，今日我啲仔仔出 MV，我梗係唔可以 miss out 啦，係咪先？喂，李欣，你睇唔睇啊？咦，李欣，你今日竟然溫 geography 喎，你咁乖豬，仲要做 PP 添？唉，你唔好提啦，啲咩鬼 granite 啊、tough 啊，我都唔知咩嚟嘅。我唔中意石頭啊！唔緊要嘅，仲有成個禮拜先有咗減啊！我哋仲有時間嘅，一齊加油！冇錯，今次我特登提早溫咗書，應該唔會再炒啩。唉，死啊！啲 past paper 我題都唔識做啊！唉 ，DBQ 啦又答唔中 point 喎 ，essay 啊次次都衰得3分啊！我真係唔想再炒咗價啦。
我今次一定要高翻個家姐，唔可以再俾佢睇死㗎啦！卓如 Joga 咁好，不如我問下佢。但如果連呢啲咁簡單嘅嘢我都唔識做啊，佢咪覺得我好蠢好低能咯？定係問 Arena？ 係，算啦，我都唔記得，佢次次都裸考㗎。Oh my gosh！ 你睇下呢個師姐個 IG，佢真係好靚女啊！你諗下，讀書又勁，畫畫又叻，仲識跳舞先，我真係大沉，我真係沉晒，即係7-Teens走開啦！即係最靚女師姐。定係我問下 Sharon？ 嚟咯，我哋要進入到咧數學一個非常之 practical 嘅位置啦，就叫 standard score。算啦，佢睇緊補習片，我都係冇阻住佢。唔得，我今次一定要逆襲成功，加油，我得嘅。喂，by the way，free show 可以開始報名啦喎，有冇人要陪正我跳舞先 ？Let's go， 跳舞。Arena， 唔好再喺人哋温書嘅時候撩人傾偈啦。對唔住啦。等陣先 V show 跳舞，呢個梗唔少得我啦，我跳。 Let's go，I'm a get it done。我又玩。喂，同學自修室啊，麻煩靜啲啦。唉，算啦，再講啦，再講啦，唉。Free show， 我要唔要試下玩呢？但係自閉唱歌唱咗咁耐啊，我到時上到台會唔會緊張得滯，唔記得晒歌詞㗎？定係我會唱到走晒音咁㗎？算，繼續做嘢。陣間係咪咗教堂？係啊。係喎，派 Christmas。喂，今次 Joga 諗住考幾多分先？梗係100分啦！你考100分，我都考100分。哇，點解全部人都考100分？唔係講咗裸考咩？我真係0分喎，我裸考。哎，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哎，我琴晚改你啲 essay， 我改到凌晨2點，我改到就嚟嘔啦！啲 essay 咧真係好災難咯。好啦，而家派翻份卷俾大家先啊 ，Liana、Sharon。唉，我幫你 call 攞埋啊。好啦 ，Charlotte 今次做得 OK 喎。我攞埋呢一個份。好啊 ，Dora、Zara， 就揾你傾下偈啊。嚇！明明今次都温咗書㗎啦，點解都係炒㗎？喂，你考成點啊？一般般啦。呀！我同你講，我裸考合格。咁都合格。啱啱真係，真係嚇自己，這只是傳說，唔好意思大家。我就唔讓有人 essay 低分得過我啦，3分。3分已經。你攞3分嘛？你太睇小我啦。我2分。唉，輸咗。Call Zara， 唔好再嘈啦！聽聞你哋今次又冇温書，要温書啦，真係要開始温啦！好啦，今次份 essay 咧係卓如做得好好啊，真係好叻女，所以老師決定請食雷神朱古力啊！多謝老師，繼續加油啦！又有朱古力食啦！明明啊，我今次已經温咗書㗎啦，但係考出嚟都係炒。同佢哋啲分數都差唔多嘅，唔通呢個天都唔中意我？唉，算，都唔知努力係為咗乜。
林李欣，呢張咩嚟㗎 ？UT report card，你住科咩事啊？唔係攞 D 就係攞 E 啊？仲有啊，你科地理啊？咩啊？嗰個咩字嚟㗎 ？G 啊？你拎 G 啊 ？G for 咩啊 ？Geography 啊？你究竟有冇讀書㗎？我真係有讀書㗎，明明今次已經温咗書㗎啦，但係考出嚟都係炒，同我冇温啊，根本冇分別。你睇下人哋啊，個個裸考唔温書，全部都合格嘅。我根本就唔係讀書嘅材料，温咗都係冇温，不如冇嘥時間。計我話咧，就一定係你成日過嚟唱歌啦。你係咪有學人 join 嗰啲咩乜 show 乜 show 啊？嗱，我警告你啊，你唔好成日過嚟做埋晒冇用嘅嘢啦。你以為你自己邊個啊？劉德華啊定張學友啊？人哋唱歌有家底同埋唱歌底，你咧得架甩底同腳板底。好心你學喺人哋卓如啦，又乖啦，讀書又叻又聰明，你仲要睇下你自己啦。真係冇鬼用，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喂，又關唱歌咩事喎？咁我今次真係有努力到㗎嘛。仲有啊，我真係咁差咩？點解成日都要打擊我啊？計我話咧，你有冇努力啊？得你自己知嘅啫。你咧連大學學歷都冇，社會阿姐都唔請你啦。唉，做人父母嘅有邊個唔想望子成龍、望女成鳳啊？你阿媽我咁長氣為你前途着想咋？你識咩啊你？哦，係啊，你啱啊，你啱晒㗎啦，我乜都錯㗎嘛，唔係咩？博咗又咁叻，讀書又唔記得咁叻，考個滿分翻嚟啊嘛！係啊，同你講呢啲都嘥氣，你都唔明白。夠啦，我唔想再同你講嘢，一啲都唔生性，冇鬼用。喂，阿妹有冇見過件藍色 hoodie 啊？要擺唔落個篋啦。家姐又攞 scholarship 啦，又可以去 exchange 啊！唉 ，DSE 探花喎，讀 Con U Law 喎，住咁靚女，人哋淨係記得我係佢阿妹啫嘛。你上次份 test， 上次份 test 10分，又冇咗2分啊！明明家姐每次都滿分嘅，唉。乜都背唔到㗎，你講好咗 Hong Kong Island 中間係輯，所以維港兩岸嗰邊就 granite 就 granite。呢個咁冇用㗎，又唔係好似 Sharon 咁開朗，又唔似得 Arena 咁聰明，次次攞考都冇問題，又唔係好似李欣咁樣唱歌咁好聽。背多次，聽3拍，4點我就瞓。Oh my gosh！ 點解可以咁 handsome 咧？哦，真係好靚仔！嚟，姐姐嘴啖先。哇！死啦！乜凌晨2點㗎啦？死啦！翻到屋企乜都冇做過添。哇！聽日好似有 yoga test 喎。我而家應該温石頭啊，定温 rainforest 先呢？定係裸考？唉，算啦，都係裸考啦，次次都裸考啦。唉，瞓先啊！唉，休養真係。
小息嘞喎，去買嘢食啊，小食部。唔使啦，我都有嘢食啦。有冇有銀包啊？冇銀包喎。喂，做緊乜先？有銀包。你唔好講呢啲。喂，你啊，你交咗嗰個 form 未啊 ？Official 就係 deadline 咯喎。係喎，你啲 cover 唔係錄好晒啦咩？唔見你 po 嘅。我問你哋啊，其實我唱歌係咪好難聽啊？點會啊？係咯，俾我食啖。誒，你做咩無啦啦質疑自己啫？你唔係不嬲都好中意唱歌嘅咩？係咪有人鬧你？你姐姐幫你鬧翻佢。係啦，你啲歌咁好聽，我哋條條都有聽噶嘛。你係咪唔開心啊？嚇，李欣，你唔開心咁慘啊！哎呀，你唔好唔開心嚟，最多姐姐帶你去 touch up 買湯湯食啦。誒，李欣，你冇事啊嘛？我尋晚同阿媽嗌交啊，佢話我冇努力讀書，仲話我冇用添。明明今次個 test 我真係有温到書，你都睇到噶嘛。佢仲話啲咩啊？我繼續唱歌啊，連書都唔使讀。第時大個洗碗都冇人請我去做。喂，李欣，咁又真係太悲觀喎。咪係咯，嗱你諗下啦，你唱歌又好聽啦，又肯堅持啦，又肯努力啦，好好啊，唔係咩？係咯，同埋我相信再努力多次，努力都一定唔會背叛我哋嘅。啱啊，李欣，正所謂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嘛。咁我一直喺度唱歌，好似堅持埋晒啲好冇用嘅嘢。其實係咪好蠢啊？嗱，李欣，即係咁講，我從來都唔覺得堅持做自己熱愛嘅事係蠢，堅持做自己熱愛嘅事又有咩錯喎？全力以赴嘅人不嬲都係最型、最慘㗎啦，就好似哎呀，你唔好喺度犯花痴住啦！李欣中意唱歌就繼續唱啦，我哋一定會支持你嘅。唱緊歌嘅李欣一直都係最慘㗎嘛！而家開心翻就啱啦，想唱就唱啦 ！Free show，let's go go go！又嚟到一年一度嘅 Free show 環節啦喎！我哋係今日嘅 MC， 我係 Melody， 我係 Kurumi 啊！我哋嘅同學年年都好用心準備表演㗎喎。究竟今年又有啲咩表演可以直擊到我哋同你哋嘅心房呢？好期待啊！事不宜遲，即刻有請 Arena 同佢嘅朋友仔啦！
hands up. Crack the skies open, put your hands up。頭先嘅表演真係好正啊！喂，你冷靜啲先啦。頭先嘅表演真係好嗨好正，但我哋仲有唱歌環節㗎嘛。下一個為我哋表演嘅係6 E 班嘅 Liana 同學，佢希望透過歌聲同我哋講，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追自己嘅夢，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發光㗎。唔好講住啦，我哋快睇表演啦！我也很想可被看到，用盡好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可在親友面前提到，亦不會像從前那般吞吐。曾經想過活着到底為什麼平凡人那麼多，多了我這麼一個。然而是說再見沒有勇氣，或是我暗裏卻拼命相信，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都可發光，讓我熱情依然未乾。城裏訪看我是怎麼看，從來沒標準答案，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多謝大家。好感動啊！呢首繁星令我諗翻起我心底入邊有一個夢想。吓？係咩啊？就係我要去韓國做女團啊！吓？咁不如帶埋我啦，我哋一齊去 JYP 咧。既然香港有 Twins， 我哋一於成立個女團叫做 Sanrio。好啊，就咁話啦。今年嘅表演就到此為止啦，期待下年更加多勇敢追夢嘅你哋。我哋下年再見啦，拜拜。卓如，你最近嘅狀態好似有啲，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老師可以同你一齊分擔㗎喎。最近卓如個狀態好似唔係幾好咁喎，不如我哋關心下佢啦。係咩？咁等姐姐我俾翻啲愛的鼓勵佢啦。咁又好似幾好咁喎。喂，我哋讀 A.P. 唱咩歌好啊？梗係唱翻首動力信我愛啦！我站在街中，停留時聲音
係咧，我覺得應該都要有埋。於家你離開邊，問我的心如何？喂喂喂，咁梗係要跳翻 part 舞啦。係喎，跳舞幾好啊！好啊好啊。喂，你真係唔玩啊？就嚟 UT 啦，温咗書先啦。點解啊？今年最後一年噶咯喎。喂，唔玩啊，真係冇機會噶啦。嚟啦，我哋一齊創造翻一個青春嘅回憶啦！我都唔明點解係都要創造一個回憶嘅啫。中學生涯就應該好好讀書，為未來打基礎㗎啦。你咁樣問到，我好似又未諗過喎。我會喺度諗，如果我第時大個睇翻中學呢段時間，發現自己好似乜都冇做過，就好似連一件值得我去回憶嘅事都冇，咁咪好後悔咯。仲有啊，我哋 bestie 嚟噶嘛，呢段回憶點可以冇咗你㗎？不如咁，我哋今日放學呢，喺 hall 就會有練習嘅。如果你而家改變咗主意嘅，咁呢就嚟揾我哋啦，好冇？櫃桶嗰啲咩嚟㗎？我知你最近壓力好多，但攰呢就記得要唞啊，唔好死撐啊！你仲有我哋㗎嘛？嗱 ，Sharon， 喂呀，我哋4個一條心㗎嘛。係，我知讀書係好重要，但呢啲咁青春嘅嘢又點可以少咗你喎 ？P.S. 並不是鼓勵你裸考 ，By Arena。我知道你一直都同你家姐去比較，成日都覺得家姐乜都好叻，但係自己好似就連唯一一件值得去自豪嘅事都冇。我明白㗎，其實呢，我之前成日都覺得自己不如你哋，但你哋都肯去包容呢個又成日 emo 啦，又咁鬼難搞嘅人喎。所以我想同你講啊，你喺我心入面係最肯努力、最優秀嗰個，所以俾啲自信自己啦，你一定得嘅，拜李欣。唔知佢睇咗我哋俾佢嘅小驚喜未呢？有呢度啊！唔該，佢睇完真係一定要喊啊！如果唔係，就白費咗我哋充滿愛、關懷同埋溫暖嘅鼓勵啦。唉，講起都有少少感動添，我都係。唉，第一次寫晒自己啲心聲出嚟，好羞恥啊！但係算啦，如果真係可以鼓勵到佢嘅話，咁就一定值得嘅。喂，佢係咪嚟㗎？唔知喎，乜學霸會玩呢啲嘅咩？我唔覺咯。喂呀，我哋等咗成10幾分鐘噶咯，佢係咪真係嚟㗎？我哋再等多陣啦，我相信佢一定會嚟嘅。等陣啦，等陣。哎，佢嚟啦！喂，你快啲上嚟啦 Sorry 啊，你遲咗。喂啊，李欣，我唔得閒，你快啲教翻卓語動作啦！靜先。喂，做乜突然之間改變主意嘅？唔係話咩驚影響學業嘅咩？我諗清楚㗎啦，如果中學生涯連一樣難忘嘅事情都冇，又爭人啲咁嘅。而且我都想有個我哋4個都有份嘅回憶㗎嘛。咁教翻你啲動作先，係咁樣嘅，1、2、3、4，一直重複，我唔記得其他啦。OK， 我上翻，咦，我哋齊人咯喎，嚟啦，我哋再嚟多次，3、2、1，我站在街中聽鬧 ，baby，做錯動作啦，你跟住我。
冇錯，你啱晒，唔好玩啦你。OK 3、2、1，我站在街中，停留是聲音，我望見艱辛，顛沛眾生。我立志服務這大片人群。要讓這動力燃亮愛心。我願意關心軟弱與灰心，要用我雙手鼓舞信心。我願意毅力化做我能源，晝夜去傳送信望愛。光陰匆匆，多少機會身邊經過，誰能伸手獻出關懷，不再退避？只要你與我同往，不怕冷笑與迷惘，願降卑效法基督一生。咦？有冇人藍色筆啊？唔記得帶啊！我有啊，借俾你啊。Thank you。喂，就係 last day 咯喎，邊個未寫我件校服啊？我未寫，我寫先。Sharon 先啦。喂，卓如，可唔可以幫我寫啊？呢一度啊，特登留咗心口位俾你嘅。好啊。喂啊，李欣，知你心入邊有人哋啦。你寫完除嗰件，一定要幫我寫喎，OK？我又唔寫，我哋兩個寫。係你啱先唔俾我，對唔住咯。做咩啊你哋？哎呀，我寫歪晒啊，點算啊？點解可以個名嘅寫到？你睇下個名係邊個嘅先？你嗰件嚟㗎。唉，真係好似啱啱先升上高中咁，哇咁快啊！就 last day， 仲就係考 DSE 添，時間真係過得太快啦。係㗎，平均每科都係得翻16日可以温啫嘛。真啊！我哋再努力堅持多一陣，就真係可以解脫啦！李欣同你講，考完第一件事，跟住即刻飛去韓國追星啦！我 I'm coming。你唔識做 part time 咩？這有的是錢，好富婆嚟㗎嘛。同學最遲6點半要走啦。臨走之前，不如嚟一次青春嘅。嚟，我哋一齊打爆 DSE！ 打爆 DSE！我覺得青春就好似轉瞬即逝嘅流星咁，既難忘又燦爛，但又好短暫。我以為青春就係校慶 Do Re Mi Crystal， 但係其實唔係因為我哋做嘅呢啲嘢有幾咁特別，而因為呢啲咁難忘、咁熱血嘅事情係我哋一齊做。凌晨2點喺書台前面背 marking scheme， 補習補到10點幾先返屋企。第二朝住早起返學嘅日子係真係好難捱，但就係正正因為以後唔會再啲咁純粹嘅日子，我先至會更加珍惜而家。雖然唔知未來係咩樣，我哋各散東西，各自各努力，冇得再一齊喺班房傾偈，一齊講笑。Maybe 我真係唔會記得我讀書學過啲咩，但係我一定唔會唔記得你哋㗎。係，我知道有陣時真係好誇張啦，又好做作喎。但我想講，其實我真係好中意你哋㗎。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哋，因為喺你哋咁多個前面，我先可以真正咁做自己啊！青春嘅唔係嗰件事，而係我哋。原來 Do Re Mi 一齊練到7點先走，一齊喺校慶度 sell 客賣嘢，一齊為咗 Crystal 上台準備，甚至係普普通通咁喺課室度食 lunch 傾偈，一齊去到小食部買嘢食，一齊去到自修室溫書。原來只要有你哋，無論幾普通幾平凡嘅生活，都係我絕對唔想要忘記嘅回憶。雖然我哋即將各自各向唔同嘅方向出發，旅途當中嘅失落、迷茫、彷徨，我哋都會經歷過。有時候喺度面對緊其他人嘅質疑同埋反對，都會喺度諗自己係咪真係做得到嘅呢？
但係我哋可以互相鼓勵、安慰、扶持，因為有你哋，我先有勇氣去追逐我熱愛嘅事。因為我知道你哋永遠會喺我身邊陪住我，亦都會喺台下面支持住我。多謝你哋一直包容、又任性又冇自信嘅我。中學畢業3年後嘅我哋，都各自各經歷緊唔同嘅事。我哋呢班老友，耐唔耐都會一齊相約喺真光聚下㗎。Arena 喺大學識到一班好 friend 嘅朋友，過住多姿多彩嘅 U Life。至於卓宇，唔知佢而家仲想唔想做數學家呢？反正我淨係知道佢呢排忙緊上妝，成日都約唔到佢出嚟。而 Sharon 呢，就一直好努力咁樣實現佢嘅夢想，儲錢四處遊歷。而我喺大學第一次踏出舒適圈，同人哋夾 band。我第一次係夾 band 啦，唔知我啲 team 味惡唔惡咧？喂，我啲 friend 哇！喂，你嚟我齊水sleep爆佢得嚟5萬人嚟，你數哇！誒，拎過嚟啊！唔好影我 please 影我 please。你咪見得咁得意，而家寫條線嘅。呢部叫 bass，B-A-S-S bass，OK？就係咁啦，呢個就係我哋嘅 band 隊啦。誒，我哋一齊影張相啊！1、2、3。睇到嚟呢度，我哋嘅故事已經暫時落下帷幕啦。但係屬於我嘅故事，而家先啱啱開始。Hello， 大家好，俾啲聲嚟聽下先好唔好啊？送俾大家第一首歌《風起待續》。拍手啊，大家！留下願望匯集成香氣，生活沒未成
萬里成浪似妙風漲起，就如風中穿過歲月，世界似光野沒灼熱，花火星光此刻擁有這青春瞬間。不必再見那些故事，未然快到結尾，至少一定未來遠，執把它一如花是最美。曾懼怕挫折失意，導致茫茫而沒退路，曾在意世間眼光日益埋藏在真實，但這嘆氣不穩的腳步，留下默默近路成烙印，放下世俗言，發掘那熱情，盡真我。或未知方向，喪失了自信，尋覓過辦法，明白已放膽去試。20多出當吹起，充滿盼望，帶上勇氣創造未來。即使天空多麼灰暗，初心不變改。沒有所理想，只情到場答應過這輩子不會動人夢，星光燦若繁星，願在意。大家中唔中意呢首歌啊？咁如果大家真係咁中意呢首歌，事不宜遲，不如我哋就唱下一首歌啦，好嗎？送俾大家，星途。寧願化作那劃破萬空的璀璨，來讓勇氣滾透滿我心間。寧願化作那燃亮世間的陰雲，來讓吉他演奏熱烈樂韻。大家一齊拍手好嗎？我説笑嗎？也許我該放棄吧，無奈鬥志不振，感嘆不該。仍是那理想漸散，也許早注定殘酷世間，總愛玩弄着人。何必走進自卑，握緊你那初心，相信亦有轉機，旋律飄進自心中。編織美夢與熱情，正夢想的明天，讓這星火護航，無懼遠征的蒼茫，踏上漫漫路途，光影照倔強面容，盛燃起這場夢，終走向耀眼未來。喂，你一齊嚟睇下好嗎？喂，吉他 solo 啊！喂，俾聲 hello， 拍手拍手拍手！橫跨風雨浪急，星火遍佈天空，故事仍未結束，銀星照亮我心灼熱，希冀着未知旅途，黑夜不關迷路，走向那未知未來，無視世間那隻能反對有感觸。大家中唔中意啊？啲歡呼聲嚟聽好唔好啊？多謝大家。
Per Astra Adastra 中底繁星嘅故事就咁就結束咗啦。表演咁順利，多得咁多位又有 heart 又有 passion 嘅台前幕後工作人員，我哋而家一於請晒佢哋出嚟啦！首先有我哋嘅主演們林李欣、陳卓瑜、謝依晴、游思媛，大家俾啲掌聲佢哋。群演張義軒、柳思琳、關銘欣、葉永彤、李柏儀、杜心月、黃信喬。幕後羅康橋、吳心柔、游卓珊、劉雪瑩、李柏儀，再主持林巧喬、陳靜瑤。後台監督與佈景羅康橋，音響黃樂瑤、吳心柔，燈光黃樂瑤。你哋手上咁靚嘅場刊係邊個設計㗎？有請場刊設計郭欣琪、張義軒，簡報設計郭欣琪。嚟到我哋嘅大導演張子晴，編劇張子晴、郭欣琪，監製2019至2025藝雲社級席工作組，統籌張子晴。聲圖作曲梁偉琪，編曲張子晴，填詞張子晴、林李欣、梁以森、郭欣琪、陳慧儀。風起待續，作曲梁偉琪，填詞陳慧儀、張子晴、梁以森、舒曉晴。嚟到我哋嘅主題曲《願星行》，作曲黃日婷，填詞姚樂希。宣傳片參與同學，劇情片參與同學。好啦，大家頭先咪睇得好開心呢，梗係唔少得我哋嘅樂隊，主唱自奏吉他林李欣，主音吉他張子晴 ，Bass 梁偉琪 ，Keyboard 朱子榮，鼓孔佩晴。大家再一次俾啲熱烈嘅掌聲俾佢哋。最後，梗係唔少得一直支持我哋嘅老師團隊啦。喺呢度特別鳴謝吳永嫻副校長、黃文思老師、許美玲老師、林文俊老師、李玉華老師、楊雲安老師、鄧雅茹老師、郭思韻老師、田子薇老師，仲有康哥 True Vision。接住落嚟就等我哋一齊唱我哋嘅主題曲《願星行》。聲音夜，無聲中我抬頭，仰望漆黑天際，回想夢裏耀眼晚星閃放，參照着回憶中星劫排途，跳蕩與星空相約。攜手踏過險境不沮喪，就算泛淚似日光，撕碎願望，將我束縛，可輕視路徑雖長，沿路的熱熾不低覺，願望似夜色。有導向，不再
唱，藍白的意外星火會盛放。星光夜，情憶中我回頭，發現星海璀璨，流星靜悄劃過夜空邊線，相笑着並肩於班房遇上，見面與身邊的你同感，歡笑淚影都不淺，就算泛淚似日光，因你同唱聲線輕朗，可輕視緣期最遠，相伴的湖面可奔往，願望似夜星，因你共我此際不枉，青春的苦淚順遂收場，藍白的意外星火會盛放，終體彼岸處，星宿下揮手，苦澀已淡化鎖，愛在迎候，星光中逝去，彼此卻經久，屈夠已綻放，心不受，泛淚自然笑，青春流轉不枉一趟，可輕視，就算張揚，還是低落每刻也一起闖蕩，願望似夜星，閃爍就光，遠方走走共歡死魂，純粹相見，藍白的獨有星火再盛放。有冇人喊緊？乜嘢？一喊緊我哋 zoom in 佢。好。多謝大家。得唔得？得。現在係學生會及團契致送紀念品環節。早前學生會為中六同學製作咗一條短片，俾我哋一齊回憶一下啦。我哋將時間交俾學生會及團契代表致送紀念品。師姐你哋好啊！今年我哋就會俾部飛